當你同條女爭執完一輪之後，你應唔應該同女人道歉呢？呢啲情況其實係可以睇得深入啲嘅。如果你都覺得自己係做錯嘢，但每次就咁求其講聲 sorry，但係行為上完全唔改變嘅話，咁不如你唔好道歉啦。因為行為上冇變嘅話，就係一種操縱性嘅行為，根本你唔重視對方或者呢段嘅關係。第二，但係如果你認為自己嘅行為根本冇錯，只係為咗安撫對方先至講 sorry 嘅話，咁其實你都唔應該道歉嘅，因為你認為你嘅行為的確係冇問題啊嘛。咁所以喺嗰個位你可以做嘅就係安撫對方嘅情緒，用你嘅同理心去表示你係理解佢嘅感情，心情平復完之後先至再商討處理問題嘅對策。假如你係認同自己做錯嘢，內心的確係想自己做得好啲嘅，但係就充滿住內疚、羞辱嘅情緒地去 sorry， 因為你都好唔中意自己不斷破壞雙方嘅信任，係咁重蹈覆轍。喺咁樣嘅情況下，即使你可以同對方道歉啦，但係其實你冇需要額外地去詆毀或者損害自己人格嘅，再進一步踩低自己嘅自尊心，因為呢種毒性嘅羞恥係唔會幫到或者改善，只會令到你更加難去改變。咁所以喺呢一種嘅情況下，或者你需要更加深層嘅感情輔導或者專業嘅協助啦，你先至能夠重建大家之間嘅信任。